OK，咁今日我哋嚟到呢係華雄嘅景悅軒啊。咁華雄地產呢，就喺中山深耕20幾年啦。佢好多作品啊，例如有華雄嘅水雲軒啦、華雄嘅龍悅軒啦、華雄嘅希悅軒啦，都係中山豪宅嘅標杆嚟嘅。咁事不宜遲，我哋而家上去樓盤睇下。OK，咁而家我哋嚟到呢係一個89平方嘅屋苑啊。嗱，你可以睇下，呢個就係廚房，呢個就係餐廳、客廳，跟住行出去呢，就係我哋嘅陽台啦，正望高爾夫球景嘅。因為呢度只係5樓嘅啫，你如果買高層少少呢，個景色會更加靚啊。跟住隨住我哋鏡頭啦，可以入到嚟呢度。呢個係嗰個公共衛生間啊。呢個係我哋嘅比較細少少嘅房間，但係呢個房都係可以望到高爾夫球景嘅。包括呢度2個次臥都係可以望到嘅。